有心嘅佢同你生啦，傻豬！佢一直喺度逃避，但係一直咧喺度食鳩柒住你。啊，你可能俾多少少情感價值佢，或者佢可能咧喺度徘徊緊，得閒咧執翻劑。即係咧，佢當時咪話佢爸媽希望佢生翻個仔啊嘛，咁點解咁多年佢就生咗個女，生唔到仔咧？係嘛？包你生到仔啊，姐姐，你係咪覺得包你自己生？咁佢之前佢都有個女啦，咁佢如果係生女嘅話，邊個唔得啫？係嘛？姐姐你答我，你係咪覺得同你男朋友你一定包你自己生到仔？咁唔係話包，咁我覺得我肯定係好生養過佢㗎啦。你憑咩話你自己好生養？你講俾我聽，你42歲嘅女人，你憑咩話俾人聽？佢咪未生得出咩？咁多年啦，依家咪就係意外啦嘛。嗰次就係意外先搞到佢有嘅。姐姐42歲嘅女人啊，個卵乜乜巢已經衰退啦。你點樣？你話你好生養啊？係啊，人哋講嗰句啊，唔怕醜都生到49啦，我先42啫。唔係你啊嘛，姐姐啊！如果你係24歲咧，我就認同你呢句説話。你42歲啦，一個女人嘅卵巢啊，到42歲嗰陣時係點啊？你知唔知啊？反正我依家我有啲唔甘心，我條件又唔比佢差啦，我自己又有間店，我收入比嗰個女人啊高得多聲嘅。講真，我生活無憂㗎。姐姐，你係一個二婚嘅，有個小朋友，你點樣差？你哋嘅條件點樣差？好過人哋一個姐姐仔，你點樣？你覺得同人哋點樣比啊？身材人哋起碼好過你，後生過你，摸落去啲皮膚滑溜過你，有彈性過你，嚇？你講呢啲咁啊，講我比佢有錢咯，我比佢有錢多先啦。你俾佢有錢冇用噶嘛，你俾佢有錢冇用嘅，因為佢亂閪啊，你老閪殼啊，唔好意思，嗱我唔講啦。明唔明啊，姐姐？除咗呢樣嘢之外，我都覺得我冇邊樣會差過佢嘅喎。你除咗有錢之外，你樣樣差過佢。因為年齡啊、身體機能啊，不過個男人又死嘅，佢50歲揾個42歲，佢都唔制係咪啊？佢死揾個30幾歲嘅個閪仔。我同你講一樣嘢，你而家42歲，你用少女單，人哋嗰個老婆唔需要用少女單，噓聲咁樣嚟嗰啲水，你要少女單先得。係啊，你需唔需要啊？你需唔需要？我又想買嘢，你講下講下。又講啲少女都要飯啦，姐姐好現實㗎呢啲嘢。係啊係啊。啲手生到49係好極少嗰啲，你知唔知啊？係啊，有個姐姐都話俾我知啦，佢就咁啊，我介紹一個震下，佢震佢自己都震唔到啊。係啊，其實我覺得呢樣嘢你講得咁誇張，嘿聲，我覺得係咪用咗有水啫？點用㗎？我同你都試過30幾歲，我同你都試過30幾歲。曾經啊，曾經滄田桑海啊，最好都係30零啊。一個女人最有魅力、最個洪水就係30幾歲嗰時。你42歲過得嚟幾年啊？有啲45。你問我就知啦，我好鳩犀利嘅，真係嘅。姐姐醒下啦！我同你又叫天華幫下佢啊，叫天華幫下佢啊，咁你都死得出嚟嘅。其實我想問下你啊，我依家40零歲，即係我如果講真係因為呢樣嘢嘅話，我施捨過佢，除咗呢樣嘢嘅話，我各方面我覺得銀紙我多過佢啦，係嘛？咁如果呢樣嘢我可以後天性咁改變嘅啫，咁我會唔會用呢啲咁嘅嘢嘅話，佢會唔會更加中意我多啲咧？姐姐嗱，你聽我講，冇用㗎，呢啲係天生嘅，啲人唔。你等我同佢講，姐姐，第一你唔夠人哋後生。人哋啤啤話你啊，差唔多收經啦，40幾歲。姐姐，第二你結過婚？唔係啊，邊有咁快啫？我同你講，咁我依家開始用咗少女單咯，得唔得啊？俾錢冇用㗎，冇用㗎，買得起㗎。冇用㗎。巴閉咩？姐姐我都同你講啦，人哋後生過你，你又結過婚，你又生個小朋友，仲有一摸落去，啲皮膚唔夠人哋好彈性，唔夠人哋滑溜，嚇。咁你講真嗰個，依家佢又咪生咗個，我又咪生咗個，係嘛？咁你話嗰啲噓聲嗰啲，咁我咪後天嗰啲咪改變咯，唔得嘅咩？呢個係機能問題，治標係唔治本嘅。咁當然你都可以用下保養下。人嘅身體狀況就係咁嘅，唔係話我用少女單，只不過係俾你緩和啊。嗰下次唔係話一有少女單噓聲。冇㗎，唔得㗎。佢只係咧用咗之後咧，佢絕交住卡嘢㗎咋。但係佢一下子你唔能夠去，你要慢慢去調理嘅，你明唔明啊？你把聲好老啊！你講我啊定係講佢啊？平常心60歲啦，佢梗係老啦，作死啊！其實一米人你會諗，其實一米人你有冇諗過自動撈手動係差好多係嘛？你明白嘛？一樣可以到達目的地。哇！即係你停水停電嘅情況下起火嘅喎。咁又未有停水停電，關鍵我未有，咁佢遲啲咪有咩嘅？咁其他方面我就覺得大家都咁一樣下啦，係嘛？咁仲咩啫？你喺度講咁多都冇用。呢個係咪二拎嚟㗎？人哋個男人唔同你。我估計都係㗎咯。唔係啊，我想講你同人哋有得比嘛，人哋比你後生。等下師傅，你上嚟我靜下咪先啦。你講喎。首先嗱，
我講俾你聽，首先人哋而家身體機能咪有啦，個身材唔好講嗰度緊唔緊緻，講身材都緊緻，摸落去都實嘅啲肉，攬落去都唔一樣啦。身材其實講真啦，我1米63啊，佢啊，我睇過你1米63啊。我先去拍咩款先啊？你幾多斤啊？嚇？你幾多斤？我126斤咯，163咯，佢要1米58啊！我聽講佢有132斤啊。唔一樣，因為佢40幾歲，就算佢幾瘦都好，佢啲皮膚鬆弛，同埋啲肉會鬆弛。咪有你生個細蚊仔，你120幾斤，其實睇係啊，而且佢會好多呢啲皺皺嘅。你40幾歲啊？你42歲開始有呢啲皺皺紋紋嘅，呢度肯定有嘅。我30幾歲都開始有啦。阿二玲咧就未有。好似算二姐咁細嘅30幾歲，好似啲40幾歲人，你睇下。你食蕉啦你！我96斤。冇啊，我未有啊，我啱啱有見照過，未有啊。佢係有好多呢啲皺皺同埋紋紋嘅，唔係話我成日推嘢啊，所以我叫你啲女人20零歲咧，30零歲開始飲膠原蛋白呔，或者自己去打水光噶啦。二姐黐埋個鏡度，你好多鼻毛啊，算二姐。你食蕉啦你！冇錯。嗱，你除咗塊面啦，你話有身材，你唔係話幾多斤啊，係因為咧你啲肉已經鬆弛，啲皮已經鬆弛，個表地啊只會好睇咯。嚇？你已經鬆弛咗噶啦，你同人哋冇得比噶，人哋係未嫁俾你嗰個男朋友啊，明唔明啊？有乜可能搞翻自己頭家？哇！一個50歲嘅老坑娶一個細自己10幾年嘅燒死，34歲啊，佢仲後生過我啊，大佬，我仲大過佢4年啊，你諗下，4年啊，我同佢相差都好大啦，斷崖式衰老啦，34歲同阿二玲咁大啦。人哋冇可能放棄自己嘅老婆。你咪皺紋嘅二玲隻眼邊？我啊，有少少嘅喎。呢度係咪？唔係。係嗰個窩潭下，就窩潭下。呢度係咪？係咪呢啲咁樣嘅？係笑起嚟有少少。你有抬頭紋嘛？冇。咁你真係保養得好好喎！你30幾歲你冇抬頭紋喎？咩30幾？手嘛，小二姐姐肥嘛。29啊！我29就係29冇嘅，唔好意思。同你講啊，你健身啦，你練一下你個下顎線好明顯嘅添，因為我健身㗎。哦，呢個下顎線，你29歲你有排都唔怕啦，到翻你35歲開始㗎啦。唔係啊，你拉入背影，你個膊後都緊緻好多，薄好多啊！哦，死啦！我大你10年嘅陰公喎。二姐姐，二玲係你俾啲面算二姐姐，而家曬命而家。唔係。阿小月，我想問下姐姐係咪而家你男朋友話同佢老婆分開，同你結婚係咪咁啊？佢話叫我俾時間佢處理，佢當時處理到你絕經都唔得啊！就話同佢分開，俾筆錢佢。咁依家佢老豆都走咗成3年啦，都冇下文冇依喐咁。即係呃你啦，姐姐。如果係識處理啊，佢老豆一走就同個老婆處理啦，3年都未處理，佢講唔掂嘅算啦，姐姐。佢當時咧就話：哎呀，佢阿爸啱走，如果再嗱咁同佢分開，又驚佢阿媽咧接受唔到呢啲咁樣嘅嘢。咁佢一直接受唔到，到時候佢個女接受唔到咧，40歲嘅身體機能咧就已經落滑㗎啦，卵巢功能開始衰退㗎啦，慢慢咧就走向絕經嘅道路㗎啦。姐姐，我發覺我哋同你講乜，你都有藉口講翻嚟。佢好中意個男嘅，老實講啦。當飯食咩？我懶得講啊。你中意啲死人濕鳩有咩用啫？10蚊仔嘅話，120蚊比較大冚㗎啦。乜嘢？你好大冚㗎啦，佢唔要你㗎啦。冇可能嘅，我覺得都冇可能嘅。個男人唔係因為佢生個細蚊仔，個身體機能已經鬆弛咗㗎啦，明唔明啊？咁你話啲男嘅咧喺同人哋係喺埋一齊嘅時候，又講得又話愛你，又話咩呢樣嗰樣，點解啲人啲感情係咁快就話變就變㗎？好似我依家咁，你叫我分開嘅話，我真係唔捨得喎。你梗係唔捨得，唔捨得，因為你付出咗你咁多年嘅感情，但係有啲嘢咧唔能夠勉強嘅，你夾硬嚟有咩用啫？係咪先？真係戀愛腦嚟嘅。因為上波出嘅時候咧。氣到82，落低出嘅時候咧就係80啫。人哋夫妻啊都唔過7年之癢啦，更何況咧你哋係露水姻緣，係唔係？佢都因為你，其實咧你喺佢心目中咧，你係排第幾位你都唔知嘅。佢嘅父母、佢嘅爸爸、佢嘅媽媽，我可以為咗呢啲佢仲我只能講一個上咗年紀有翻經濟實力嘅男人係好精好奸嘅，同你講，你唔夠呢啲男人嚟㗎。唔夠啊，因為你算過條數，佢都已經算好晒啦，因為佢有佢嘅經歷。好撚正，佢嘅經歷咧可以 PUA 你嘅，做仔揾到錢嗰啲，咪搞到我依家都好煩咯。你放手啦，大把男人濕鳩啫嘛，大把啦，又係嘅，打個1啦。50歲嘅濕鳩，我想傾傾啫。嗱，呢個朋友真係，佢話佢同我前夫因咩事離婚嘅咧？乜鬼係你前夫？嗱，大把濕鳩啊！阿豆溝1啊，揾阿豆啦。呢個我女兒個老豆都成50歲噶啦，你問下呢個濕鳩啊嗱。我豆哥好年輕噶嘛，30幾歲啫。連埋呢個濕鳩伯父上嚟啦。阿豆話
38嘅喎。咁陰毒嘅你咁硬連我上嚟。佢話佢成斤長，唔係佢話佢成斤重嘅喎。你問下下邊嗰個茶餘人生啦，你喂，豆哥，我冇得罪到你。你人哋拎咗明，我哋認唔到你把聲。呢個係邊個嚟㗎？哦，我係阿豆哥朋友噶。唔係咁樣，姐姐，你聽下啲人同你講啦。你要揾一個真正愛你嘅男人好易㗎咋，呢個世界仲有好多男人。係開個視頻，打開個蓋，大把啲白虎交你。係咯，好似豆哥個鳳啦。豆哥都會加。唔係啩？有冇嚇親我喎？我又好少唱呢啲咁樣咁你就唔好咁大隻啊！豆哥好瘦嘅。哦，呢個 Elsa 話我都想有人溝啊！我1.65米，108斤，38歲都好壓抑啊！唔係啩？可以㗎，可以嘅。你起濕某疹嘅可以嘅，呢個珠海妹好好用嘅。我同你講，真係嘅，19.94支嗰啲啊。因為你完咗上嚟，頭先又講咗咁耐咯，咁你聽下呢啲姐姐同你分析下啲仲真係㗎。你都唔細㗎啦，係咪？42歲啦，阿豆你大定佢大？我大過佢。你幾多歲㗎？我19咁多歲咯。你啱啱講嘅嚇？19咁多歲咯，你啱啱講嘅。唔係啦，好似係你76年嘅係咪？76㗎。嚇？我76㗎。阿幸如大定你大？我都唔知幸如有幾大。佢唔知咪74嘅咧？你死啦！我講幸如知。佢死話佢自己80年嘅，你信唔信啊？佢個仔都做得新抱啦，個死法溫。我唔信。幸如好鳩佬噶啦，個閪佬50幾噶啦。佢同天華差唔多嘅啫。誒，豆哥會唔會係佢嘅？阿天華幾歲啊？天華73嘅，天華73個閪仔好老噶啦，50幾嘅。天華同我大佬係同年。73咯，天華個閪仔白晒啲頭髮。咁阿小婉姐姐做師傅嘛，有咪幾多大？咪落幾嘅咧？86嘅。唔係咁講嘅。落幾啊？落8嘅。又唔係咁講嘅，做師傅就唔一定係年紀大先做師傅噶嘛。係啊，天華73嘅，天華個閪佬73嘅。我點解記得咁清咧？因為我嗰隻賓少咧，佢74嘅。阿天華同我大佬係同年噶嘛。好鳩佬噶啦，個閪仔啊！天華啲抌晒肉到啲腮都。你死啊！你咁樣話人哋嘅。阿天華73年，好似73歲。我豆哥其實小婉姐姐個做師傅呢，佢啲徒弟都好體察入微嘅，我可乜嘢了解啊？了解啊，了解佢哋嘅年齡啊嘛，好似幸如咁啊，50幾啦。你點收人哋為徒啫？我至中意收啲老年嘅，因為嗰啲人度熟咯。唔係搭水啊，識得做人啊。咪咯，又冇下盤啊能。識做人啊，你明唔明啊？你行到過去咧，佢唔好意思。你食飯嘅時候咧，你要埋單嘅，你唔埋單嘅，佢好尷尬嘅，你明唔明啊？你意思，你講清楚啲就係做人係乜嘢個？後生嗰啲唔收嘅，後生嗰啲唔識做人嘅，屌講到死嘅，佢一個榴蓮都唔買俾你，講到死呢一餐飯都唔埋單，係咪先啊？佢哋唔係嘅。人一個泰國，你呃到人家9個榴蓮翻來啊！冇啊冇。阿幸如有6瓶嘅，阿幸如又買榴蓮，又買膏蟹，又買肉蟹，乜都買俾你。麻麻地嘅，煮得唔係好好食啊！我依家咧分手啦，分手！如果你有勇氣嘅，連上嚟，到時候開個蓋。你依家你聽下嗰啲頭先嗰啲人同你分析，其實你就已經明㗎啦。係啊，唔好傻啦，多謝香戀。你咪18、22啊，姐姐，你已經40幾歲人啦。好，我落去諗下先，啦。你諗唔通嘅就冇得救㗎啦。係啊。好，唔該晒，我落去先啦，我諗下先啦，唔該晒。好啦，放你落去啊！倒數第1米嘅係邊個嚟㗎？我哋嘅小婉，我想話嗰個匿名嗰個靚女。啊！你有冇聽過靚女？你話你個年紀又咁輕，咁年輕，你有冇聽過啊？老閪老豆角冇油蟹索索啊！咩啊？老閪老豆角，冇油就鞋索索。老閪老豆角冇鹽冇油蟹索索。哦，係啊，咁你噏得出嚟啊？姨你作死啊！你哋個個都咁樣講，老閪我咁啊，我諗下先，我知道你哋都係好心嘅，唔該晒你哋。我諗下先。咁你呢個姐姐啊？呢個姐姐仲核突。呢個姐姐講我放你落去，呢個妹妹啊，你上邊個姐姐，下邊個姐姐佢自己走咗落去啦，我都冇放佢。好啦，咁唔阻止你又開始賣貨都得啦。